請問你呢？你有時會唔會發覺你嘅經期唔準呢？或者你會有一季一季先至嚟啲經期呢？如果你係咁嘅話呢，你真係要去 check 下咯。因為根據世界衛生組織講俾我哋聽呢，原來每年全球有成1億9千萬嘅婦女即係生育年紀嘅婦女喎。咁佢哋會患咗一個病，咁呢個慢性病叫咩呢？就係子宮內膜移位啊！咁呢個問題係非常之痛苦嘅，所以如果你識一啲人你都可以鼓勵佢睇下呢一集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Frina。Hello， 我係 Piano 啊。我哋延續緊我哋一個好重要嘅話題啊 ，Piano。係冇錯，就係關於個女性荷爾蒙嘅問題啦，對我哋身體有啲咩嘅影響啦。我記得我哋上一集咧已經係講到咧關於咧適合生 BB 年齡嘅女性，但係咧生 BB 方面似乎有啲難題喎。原來都同呢個女性荷爾蒙有關係㗎噃。生唔到啊嘛，不育啊嘛。冇錯。原來咧，除咗我哋嘅荷爾蒙咧會影響我哋嘅生唔生到 BB， 例如你嘅經期準唔準啦，會唔會太耐先嚟一次經期啦？嚟經期嘅時候會唔會好痛啦？其實會唔會係個子宮本身都有啲問題咧？或甚至乎你嘅甲狀腺原來都會影響你生育嘅喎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哋就想講一個好特別嘅話題。係。咁呢個話題咧就係叫做子宮內膜移位綜合症。其實咧聽到呢度咧，可能咧鏡頭面前有好多女性咧就會諗啦。我記得以前我都係咁諗嘅喎。咩叫子宮內膜移位咧？我覺得咧個子宮就應該喺個人體嘅中間嘅位置㗎，唔會左唔會右㗎。咁個子宮係偏咗去左啊，定偏咗去右咧？所以就移咗位咧。咁大家我哋今日就主要講3樣嘢。係。咁咧就係第一個係究竟呢個子宮內膜移位係咩嚟㗎啦？點樣產生出嚟啦？佢點樣？第二就係影響我哋。係。跟住第三咧就俾啲解決方案大家。其實有啲解決方案嘅。冇錯。咁而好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真係需要關注呢個話題喎。因為我哋係女性。係。咁根據世界衛生組織咧，咁佢哋做咗調查。係。佢話咧就係全球係1億9千萬婦女。生育年紀嘅婦女喎，咁就係即係15歲至49歲，佢哋患咗呢個病啊。係。而呢個病咧，如果我哋一般人嚟理解嚟講咧，就大概喺婦女之中係佔10%。咁婦女之中，如果呢個子宮內膜移位係影響我哋生唔到 BB 嘅，有成10%，其實個比例係好高嘅噃。咁究竟佢影響到呢一個問題咧？我哋就首先要知乜嘢叫做子宮內膜移位，即係咪左邊右邊？係啦，你所講嘅咧咁。唔係嘅，大家唔好意思，唔係左邊右邊。有冇圖可以俾我哋睇下先？嗱，我哋睇睇呢個圖喎。咁我哋留意翻咧，就係其實子宮內膜移位咧係一種慢性嘅病，即係佢會越嚟越嚴重嘅。所以你可能細個後生啱啱經期嚟啊，或者初階段咧冇痛嘅，冇事嘅。但係佢咧就係越嚟越大啲年紀嘅咧，咁就會越嚟越唔舒服，越嚟越痛。因為咧，我哋成個子宮入邊咧，咁佢本身咧就係有一啲細胞啦，咁佢喺入邊噶嘛，即係嗰個子宮內膜嚟噶嘛。係。咁佢咧就係會充滿血啦，係咪啊？咁跟住咧就有精子啊、卵子結合，咁佢咪可以養到個 BB 咯。冇錯。咁就可以非常之健康咯。但係呢啲咁嘅細胞組織咧，應該留喺入邊。入喺子宮嘅入邊啦，冇錯。咁所以咧，佢咧就係去咗出邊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去嘅地方咧係可以好多個出邊嘅位置嘅喎。你見唔見到嗰啲黑色一笪笪啊？係啊，基本上係走晒去子宮周圍嘅地方喎。冇錯啦。咁因為佢嘅功能就係佢會每個月係會有儲一啲血俾個 BB 噶嘛，原本係咪啊？如果冇 BB 嘅，咁我哋經血流走噶嘛。但係佢而家咧就係啲細胞組織走咗去一啲唔應該去嘅位置，咁所以咧佢冇地方走，佢冇一個出口啊。係。咁佢咧就不停喺嗰個位置生長。咁你知啲血一嚿咧就變朱古力色噶嘛。係啊。所以佢俾有啲人咧就俾一個花名佢咯。朱古力瘤咯，咁首先想講下嗰啲症狀係點喎？咁大家留意翻，會唔會有3-4個
tick 咧係你可以俾自己咧？如果係嘅話，你真係要睇下醫生啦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個盆腔嗰度痛咯，即係個子宮痛，係啦，即係嗰個位咯，係咯係啦。咁啊，第二咧就係經痛。咁啊，第三個咧，即係當你有親密關係嘅時間係就痛。咁啊，第四咧就係即係你喺可能有經期期間咧，即係你排尿啊、排便啊，都係覺得痛，都係好唔舒服。排尿同埋排便你都覺得痛㗎會咁樣？係啊，係好唔舒服咯，好嚴重喎真係。係啊，月經係出血量咧係會即係特別多，或者唔準。另外一個話題就係我哋上次所講啦，就不育，係想生 BB 生唔到。咁啊，一般咧個情況咧就會覺得好攰啊，即係個腹好脹啊，好唔舒服。因為我哋要明白咧，就係當一個人咧係有呢一個子宮內膜移位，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佢喺嗰個位置咧會導致到佢係會發炎嘅。咁又好正常喎，因為佢塞住咗一啲你唔需要嘅嘢喺度啊嘛。咁佢會發炎，咁跟住咧佢亦都會產生一啲嘢咧，我哋就叫做黏，即係話黏住晒一嚿嚿咯，黐住晒咯。係啦，係啦，會越嚟越變硬嘅喎。係啊，咁我就唔知佢會唔會越嚟變硬，但係黏咧係會扯住，係啊，唔舒服，好痛㗎。啱啊。咁所以變咗佢就影響咗個消化道咯，所以排便排尿嗰時佢會覺得好唔舒服咯，個原因就喺呢一度咯。咁我哋要知道咧，就係其實最重要你想知道係一般嘅即係經痛啦，或者乜嘢就要好似 Piano 咁咧，佢真係要睇婦科醫生咯。冇錯。咁啊，婦科醫生咧，如果佢發覺，咦，你真係有幾樣嘢似喎，係子宮內膜移位喎，咁佢咧就會鼓勵你咧就做翻個超聲波。通常做超聲波就會有發現㗎啦。冇錯啦。究竟係定唔係呢？嗱，咁我會聽到咧就係荷爾蒙影響都會產生啦，呢個內膜子宮移位嘅問題啦。其實除咗荷爾蒙影響，仲會唔會有其他原因有影響嘅？有㗎，咁啊，我哋總括講翻啦，有4大原因啦。4個。係。咁3個你可以控制。 3個可以控制啊？即係意思你可以諗計仔去諗下點樣去解決佢。OK。但有一個冇得解決。係。咁啊，首先講第一個，咁既然嗰個係冇得解決嘅咧，就係遺傳嘅傾向啦。哦，又真係喎，遺傳又真係一樣好難解決嘅事情嚟嘅喎。係啊，所以呢個都係難搞。咁啊，但係第二個事情咧就係好多時就因為佢。好多時因為佢係啦，就係呢啲經期咧係逆行啊，倒翻轉嚟行，唔係流出嚟嘅。冇錯啦，咁大家知道啦，我哋啲經血應該係流走㗎嘛，冇錯啊，咁樣去流走啊嘛。但係你想象下，如果好似你想象自己好似瞓喺度啦，係，咁啲經期想走，係，咁但係佢唔係向下走咯喎，佢倒流翻啦。咁即係佢個倒流嘅方向係去邊度咧？就係去我哋啲輸卵管咯。因為倒翻轉入咗去啊嘛。係啦，咁輸卵管出到去嘅喎。係，冇錯。咁啊出咗去之後咧，咁就可能喺卵巢上邊啦，輸卵管嘅出邊啦，子宮嘅出邊啦，即係呢啲就係產生嘅問題，就係子宮內膜移位啦，即係個內膜嗰啲細胞組織就倒流走咗出去，倒流咗喺入邊唔同嘅位置。冇錯啦，咁啊另外咧就當佢係留喺個位置咧，就成日都會變色啦，咁啊變到好似啡啡地色咗咁咯。係啦，咁啊朱古力瘤咯。咁啊，所以呢個就係倒流嘅問題啦。好多時係可能嗰個子宮頸啦，嚇嗰啲位置咧就比較係有啲阻塞啊、收窄咗啊，咁跟住咧就會有呢個問題咯。咁啊，所以變咗我哋究竟可以做啲乜嘢咧，係可以令到佢係唔好倒流咧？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方法，我哋真係要諗下。你嗰時就係 Vigel 咪幫到你咯。係啊，真係可以令我唔痛啊！我上2集嘅時候咧，都同大家講過 Vigel 裏面嗰個植物嘅成分咧，真係可以令到咧成個荷爾蒙分泌變翻正常，解決咗我幾日年經痛嘅問題，實在 very good。呢個世界上唔可以冇咗佢。不過我哋嘅觀眾都唔知我哋噏乜啦嚇，係一部分會知嘅。咁你知嘅話咧，咁我希望提翻你啦。係，其實你係一個預防咯。佢只係一個 serum，一個 cream，係冇一啲激素或者乜嘢，純粹植物。咁但係佢嘅促進係咩咧？就促進我哋嗰個血液循環，唔好
即係呢個月經咧係倒流。冇錯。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產品，我哋鼓勵大家女士要用嘅。細個開始應該一開始有月經都應該要用嘅。所以你自己可以上網了解下。好啦，咁除咗呢一個咧遺傳之外咧，其實仲會唔會有其他嘅成因？因為你話有4款啊嘛。咁講咗2款啦，咁啊第3款係咩咧？你冇諗過嘅嗱，好多時我哋嘅身體咧，如果佢係見到一啲異常嘅位置咧，我哋嘅身體有個叫做免疫系統。冇錯，咁佢會自己幫我哋修復。係啊，啱啊。係啦，嗱呢個就係個關鍵啦。原來有好多人嘅免疫系統咧個運作係失調，唔正常。如果你免疫系統失調或者根本唔好嘅，一樣會導致你個子宮內膜移位呢啲問題出現。其實就係講緊嗱，呢個第3個咧，就係個免疫系統失調。咁所以咧，佢應該係及到，咦？呢啲細胞唔應該走嚟我哋嗰個上邊咁樣，即係你應該喺嗰度。係啦，你唔應該喺依度。冇錯啦。咁所以佢應該係處理佢嘅，佢可以清走佢。好簡單嘅，即係正如我哋有時都聽過啦，醫生話我哋有好微細嘅癌細胞都好啦，係咪？免疫系統夠強咧，佢覺得咦呢個唔妥喎，要即刻清咗佢。冇錯。咁所以我哋嘅免疫系統係有呢個功能，不過有呢個難題嘅人咧，就佢嘅免疫系統咧係弱啦。或者咧就係失調啦，咁所以佢冇清到呢啲咁嘅細胞喺嗰個即係子宮出邊啦。咁但佢可能亦都嘗試去清喎，咁所以嗰啲位置咧會發炎。其實即是話佢就算佢一係就冇做嘢，一係做咗嘢又做唔晒啲嘢。係啦，係咪？冇錯，淨係發炎，但係發炎之後佢要清噶嘛，佢係啊，冇清到咯。咁佢咪繼續發炎咯？係啦，咁所以大家有冇諗過咧？即係第3樣嘢講緊就係話，我哋嘅免疫系統咧，我哋要經常保持最佳狀態。最佳狀態即係佢嘅平衡，冇錯，又唔好太犀利，亦都唔好太弱。冇錯啦，唔好自己打自己啦，冇錯，或者唔做嘢咁樣。咁呢個就同我哋不嬲講開嘅嘢啦，就係我哋嘅生活方式，我哋嘅飲食啦，Piano。因為飲食咧，其實對身體好大影響嘅。好多人咧成日都以為咧，我飲乜食乜，其實最緊要自己中意啊嘛。係咯，開心啊，好味道啊，係啦，冇諗過入邊發生咩事。啱，你之後要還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要處理免疫系統失調嘅話咧，咁大家知道啦。斷食咧已經好出名㗎啦，而家嚇，因為斷食嘅好處就係佢可以將我哋嘅免疫細胞重建啊！重建之餘，亦都俾身體一個修復嘅時間，亦都係一個休息嘅時間。冇錯啦，咁啊益生菌啦，原來益生菌咧係可以訓練我哋嘅免疫細胞，嚇唔好喺度即係自己打自己啊，或者唔做嘢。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秘訣，大家可以考慮嘅喎。咁第4個咧就係荷爾蒙嘅影響啦。咁我哋都係不斷講緊呢個內分泌啦。咁我哋之前都講及到好似香港都做咗一啲調查啦，係妝前嘅底霜咁樣。都原來入邊係含有一啲叫做即係咩激素啊？嗰啲干擾嘅激素啊，就干擾我哋身體自己嘅雌激素，咁就令到佢混亂咗咧。其實佢就分泌方面就出咗問題啦。冇錯啦，所以當一個人有子宮內膜移位咧，其中一個激素嘅難題係咩咧？就係過多嘅雌激素啦。冇錯。咁原來好多呢啲咁化妝品啊、用品啊、塑膠啊，佢就係會特別影響到我哋自然嘅即係女性嘅激素咧，係會增多。亦都因為有好多咁嘅干擾素或者係一啲假嘅激素，咁佢咧就搞到我哋亂咗，咁就會導致到呢個難題嘅發生啦。我覺得喺鏡頭面前嘅人咧會諗緊，咦，我隔離有樽水喎，係膠樽嚟嘅喎，咁原來都一樣會影響㗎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咪要諗下啦。你話唔可以乜嘢都冇啊嘛，係咪？冇錯啊。咁但你咪要去揀一啲係傷害力細啲咯。係咯，少啲咯。即係你要用腦諗一諗咯。即係好似你拎起一個 cream 咁樣，咁你要睇成分咯。咁你要睇成分，你就要諗呢個我想唔想用咧？咁所以如果呢個係你嘅難題咧，其實個解決方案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嘅身體咧係要排毒嘅，啱，冇錯。咁即係架個排毒出咗問題啦。咁啊，因為係個肝幫我哋清走呢啲咁嘅即係肝，好明顯佢清唔到啦。係啦，所以我哋要幫幫佢。咁我哋嘅排毒係非常之有效，但係記得要排埋肝膽石咯。係啊。咁會對身體個反應咧會更加好啊！你排過你就知嗰個分別係喺邊度㗎。係啦，咁所以當你知道嗰個4個根源，其實我哋就針對個4個根源。咁有個根源咧，我哋係針對唔到就係遺傳。你要接受。
3個我哋就可以去處理咯。嗱，其實好似阿 Fin 頭先話齋咧，4個唔同嘅方向咧，都會影響到我哋女性好容易有呢個子宮上面嘅問題。呢個其中一個就係子宮內膜移位啦。咁雖然咧遺傳我哋處理唔到，但係我會知道咧，有一啲人咧，如果去處理呢個子宮內膜移位咧，多數都係以手術嘅方式。我比較少聽到人食藥去處理嘅。咁其實係咪冇藥物可以處理，所以冇乜人食藥？咁如果你問一個醫生啦，醫生啊，請問你子宮內膜移位可唔可以醫好㗎？咁全世界嘅醫生都會講俾你聽係唔得嘅。呢個好似一個好恐怖嘅答案喎。咁啊，好多時佢哋都咁樣答嘅，係咪事實咧？咁我哋都要追溯下嘅，了解一下。係啦，咁但係好似你話齋，好多女士咧就會揀一個方案，就醫生講啦。佢話你嘅朱古力喺出邊喺邊個位置啊嘛，咁啊開刀咯，咁啊跟住咧就切咗佢咯咁。但係如果佢真係生喺出邊咧，你都還可以切。但好多時佢會生喺邊個位置咧？就係我哋嘅卵巢嗰度。卵巢點樣切啊？就冇得切，係咯，冇得切啦。咁你一係切晒成個卵巢，咁又唔得喎。咁我咪冇 BB 咯。係啦，有冇 BB 有冇激，即係我哋自己天然嘅激素，咁即刻更年期啊嗰啲問題就會出現啦。咁所以佢就唔會建議嘅，即係除非生喺上邊，OK 嗰啲位置啦。咁如果你生好多個咁啊，你切得幾多個咧？咁你切完之後佢可以再生噶嘛？冇錯，即係如果你唔處理個根源，咁佢咪會繼續生咯。嗱，咁如果對於我嚟講，我自己嘅角度咧嚇，我就首先嘅方法，我唔會揀呢一個咧開刀咯，因為我淨係諗起嗰把刀，我已經好驚啦。唔好講話要其他嘅動作。其實有冇一啲天然嘅方法喺生活上，唔好選擇開刀先啦，選擇一個天然嘅方法先，然後OK 先至去開刀，咁樣得唔得啊？係啦，即係鼓勵大家咧，如果你想嘅話咧，唔係話即係西醫或者醫學上開刀唔好，我哋只係講就係話，不如留待最後一著。冇錯，可唔可以前邊試下啲比較係溫和啲啊、天然啲嘅方法咧？試晒先。其實我哋成個即係呢個台都係講緊呢個話題，不斷都係講緊不同嘅病。你諗下，我哋都教大家係有一啲方案咧，係可以簡單啲、冇錯、天然啲。係咁，所以就同大家去傾翻呢個話題啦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咧，就係我哋都頭先講飲食啦。啱，我哋由飲食開始先啦。好，我哋就要食一啲咧，就係即係少啲鹽症嘅食物，唔好令身體咁容易發炎。係啦，咁所以冇咁容易發炎咧，就可能食少啲嗰啲即係導致到發炎嘅食物咯。咁一般人嚟講咧，就有啲咩會導致佢發炎咧？就係呢一個加工食品啦，白米咯。係啦，但唔係咁簡單啊！大家加工食品咧就係好多時我哋買嘅餅乾啊，我哋買一啲嘢咧，咁我哋係睇唔到佢究竟係乜嘢。係嗰啲粉末啊，嗰啲粉末係好關鍵嘅。所以買一啲你睇到你知係乜嘢嚟嘅，咁就會比較係合適啲嘅。所以我哋成日都講咧，你要習慣睇包裝後面嘅成分。所以如果你要中意食米嘅，不如買啲糙米啦，有好多係啦，有好多纖維嘅嘢啦，冇錯。咁啊，食啲沙律啦，係啊，啱啊，係啦，蔬菜啦，係啦，咁啊，不同嘅蔬菜，原來不同嘅蔬菜咧，尤其是啲有葉嗰啲菜咧，係好消炎㗎，多啲葉嘅。係嘛？係啦，咁啊，蒜頭薑啊、洋葱啊，又係非常之好啦。呢啲係好朋友嚟嘅。係啦，食啲果仁啊，食啲深海魚啊，多啲魚油嘅。係咁啊，變咗嗰個飲食方式，避開兩樣嘢啦。係第一就糖，唔好要精製嘅糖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咧就頭先所講嘅，即係一啲麵粉嘅嘢啦。因為麵粉好快又轉做糖噶啦，一個轉化嚟㗎咋。冇錯，所以其實喺基本上喺飲食上邊，我哋可以作呢個改變嘅。冇錯，呢啲因為生活習慣咧，我明白係一種習慣。你實會話俾我聽，咪就係我嘅習慣咯咁。但係你嘗試用其他嘅食物去代替咗佢咧，呢個習慣就會轉變㗎啦。係啊，因為要代價要付出。係啊。咁當你已經知你有呢個難題，你咪要特別留意咯。咁如果你都想生到 BB 嘅，咁你又要特別留意咯。咁啊，其實你係真係嘅排毒啦，將啲舊嘅嘢掉咗佢啦，咁轉眼咧就令到我哋嘅身體嘅
益生菌啦，腸道入邊嘅益生菌啦，健康翻啦。咁呢個就係要做翻啲啱嘅嘢啦。第一就要包翻啲靚嘅即係益生菌啦，第二就要俾翻啲益生元佢哋食啦，即係纖維啦。係啦，咁仲有不同嘅蔬菜係充滿不同嘅纖維，仲有植物素啊。原來嗰啲顏色啊，即係例如番茄嘅紅色啊，紅蘿蔔嘅即係橙色黃色啦、紫色啦，呢啲原來就植物素。冇錯。原來我哋嘅即係益生菌中意食㗎，即係養到佢哋好健康咧，佢哋會幫我哋手咯。其實好多人都冇諗過㗎，要養嘅咩咁樣樣？要㗎，你要照顧好佢。你知唔知佢係多過我哋㗎？即係如果你單一個細胞咁樣去計數咧，佢哋嘅量係多過我哋嘅，而佢會影響我哋。冇錯。所以我哋知道個根源啦，咁我哋就要咁樣去考慮咯。咁其實咧，日常生活裏面咧，我哋想身體健康啲，除咗天然嘅食物啦，嗱，好老實講，好似醫生咧話我，你一有牙周病咁樣咧，就食多啲維他命 C 啦，或者橙啦咁。講真，食橙咧，我食唔到咁多嘅。咁有冇一啲真係嘅營養產品，即係 supplement 啦，可以幫助到我哋日常生活裏面咁緊張嘅香港人，亦都可以加添多一啲營養素俾我哋呢？咁如果你係想針對，如果你係有呢個子宮內膜異位呢，咁你要明白呢，你要有阿米加3。咁啊，係啦，咁我哋有素食阿米加3，其實只有噶啦。咁啊，第二呢，就係我哋係需要多啲礦物質，鎂係啦，我哋英文叫 magnesium。咁喺我哋咁多隻產品之中呢，就最豐富嘅呢，就係我哋嘅蔬菜。咁講真，一日真係食唔到幾多斤蔬菜嘅，我哋的確真係好需要一啲天然嘅蔬菜丸嚟幫下我哋。係啦，仲有靈芝咁啊，佢嘅菇入邊咧係好豐富嘅維他命 D 啦，D 咁啊，所以變咗我哋係可以組合呢啲嘢咧，係幫助我哋嘅身體。但係我鼓勵你真係要排毒咯。係啊，特別咧，如果你覺得身體唔舒服嘅時候，你真係嘗試去排毒咧，你會發現唔會俾嗰個病咧或者嗰個症狀咧繼續蔓延落去。係啦，跟住咧你可以平衡翻啲，導致到如果你想生到 BB 咧，咁呢個就好容易恭喜到你咯。冇錯。OK， 我哋差唔多啦。係啊，都下一次就係講，都係呢個即係荷爾蒙失調導致到一個問題。咁呢個問題咧就係叫做多囊卵巢症啦。又係同生 BB 有關係㗎噃。係啊。OK， 我哋下次見啦喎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